今日為大家示範嘅呢，就係鑄鐵鍋3分鐘做爆谷。咁鑄鐵鍋其實用任何品牌都 OK 嘅。我就用 Stoop 啦，你可以用 LC 或者 IKEA 嘅鑄鐵鍋都一樣得㗎。咁做爆谷嘅材料呢，當然就有爆谷啦。咁呢一隻爆谷呢，我喺 Taste 度買嘅，買咗一段日子，所以我唔係好記得幾多錢，好似30零蚊啩。咁仲有就係、可以高溫煮食嘅杏仁油，呢個植物油嚟嘅。跟住仲有牛油，我就用有鹽牛油咯，因為無鹽牛油佢會再淡啲嘅。點解用牛油？就係、我整牛油鹽味爆谷，咁所以就要用定啲牛油喺度。咁而家可以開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燒熱咗個鑄鐵鍋先啦，用中火可以噶啦。跟住就落油，大約2湯匙到咯。跟住呢，就揼一粒爆谷落去先，直至到我哋聽到第一聲，嗱，出咗聲，啵一聲啦，個爆谷已經爆咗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倒啲爆谷落去，跟住就熬下佢，跟住就會開始聽到啲好高興嘅聲音㗎。期間我哋都要搖下佢㗎喎。聽唔聽到嗶嗶啵啵？直至到我哋聽唔到佢有嗶哩啵嘅聲呢，就可以熄火㗎喇。你聽到其實都冇乜聲㗎啦，已經。咁我哋可以睇下，睇下，已經爆好晒咯。咁就可以加入牛油啦。
啲爆谷係咪好均勻呢？跟住就加牛油同埋鹽落去。首先加啲鹽啦，然之後咧就加牛油，跟住就咁兜勻就得㗎喇。如果你中意食焦糖味嘅咧，就可以喺呢個時間加啲焦糖撈勻佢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簡單啲嘅，就牛油同埋鹽，就好似而家咁咯。嚇，跳咁兩粒出嚟添，食得㗎啦！佢都爆得好精彩嘅。示範完畢，拜拜。